我想玩咧就係想玩廣播嗰啲，即係車長嗰啲廣播，即係跟住到咩站啊，或者咩啊。因為呢個聲咧可以話係陪住我哋長大嘅，唔單止喺香港，你上到深圳咧，原來都係嗰把聲嚟嘅喎。因為係香港港鐵同佢做噶嘛，咁所以因為我以前自己咧都做好多 voice over，即係錄音嘅。咁我其實第一桶金咧都同錄音有關嘅，係做咗好多以前，而家俾鄭之誠做晒啦。以前我做噶嘛。咁我好中意做呢啲㗎，所以我想試呢啲錄音啦、廣播。係，但係即係你話，呢種字正腔圓應該難咗你啦，你經驗豐富。字正腔圓咧難到我㗎，我太字正腔圓啦，我要講翻女啲先得。因為而家咧就有啲年青啲嘅朋友咧講嘢咧會比較係 free 啲啦，就冇咁字正腔圓。我自己咧呢樣嘢我睇得比較緊要啲嘅，所以我會捉得緊啲嘅。嗱，但我知道早排你就好似落咗去車站度做一個佢哋嘅制服嘅 staff 啦。有冇啲人即係街坊見到陳啟泰知要打卡嘅啲 friend 咧？街坊喺港鐵見到我點會打卡咧？我成日都搭港鐵嘅，因為我自己咧就係搭車人嚟嘅。自從攞樂悠卡之後咧，就2蚊兩折，咁啊當然係搭港鐵搭巴士啦。咁所以咧就喺港鐵見到我咧係非常之 common 嘅一件事，無需要大驚小怪。你有冇人試過即係望住你好似咧欲言又止，可唔可以影張相啊？即係嗰啲。如果我自己搭公共交通工具咧，一般都會戴口罩嘅。咁費事有時即係大家有啲奇特嘅眼光望一望我啊，咁但係如果大家上嚟話合照嘅，當然我會好樂意啦。即係如果大家好有禮貌嘅，當然如果嗰日個樣係 OK 嘅話，日日都 OK 嘅。嗱，但係我知道咧，即係如果體驗咗佢哋嗰種生活啦，即係工作，有冇想像中嗰種辛苦咧？其實好多工作都好辛苦，尤其是咧，我覺得喺車站啦，喺港鐵車站咧做嘢嗰啲同事咧，有時咧繁忙時間啦，要勸人哋唔好上車啊，或者唔好再逼啊，呢啲咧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即係做醜人啦。你見到日本嗰啲地鐵咧就仲犀利啦，會擁啲人入去。咁香港已經好少少噶啦，不過香港人咧又我覺得係斯文啲嘅，即係唔會衝入閘。以前好多，而家咧真係手調做咗好多，所以咧我都係覺得嗰一班同事會係最辛苦啦。即係呢個崗位其實我覺得幾啱你嘅，即係大家見到你已經好聽話，乖乖地企定定嗰啲啦。大家見到我可能唔聽話㗎，問我攞支票㗎咋，淨係會問我攞錢㗎咋，唔會聽話嘅，亦都唔會入車廂㗎。喂，但係今日咧就叫再玩呢個綜藝啦，係做翻綜藝嘅主持啦，駕輕就熟啦呢單嘢。綜藝嘅主持係我老本行啦，但係唔可以話駕輕就熟㗎，因為畢竟都有20幾年冇玩過百萬富翁啦。咁但係最近咧就好多嘅機會啦，譬如話喺開有啲新嘅節目啊，有啲醫學嘅節目都係講呢啲都係用呢個類似百萬富翁形式嘅遊戲去做啦。咁所以自己係開心嘅，有機會即係做翻呢樣嘢，亦都係自己一向比較擅長嘅工作啦。我想轉下崗位咧，即係挑機落場玩下，唔好做主持啦，做爭支票嗰個咁樣。我從來都唔會參加遊戲節目嘅，因為咧我其實自己自從做咗百萬之後咧，我個身位咧我自己定得頗為清楚嘅，因為我覺得咧，既然你做咗一個比較標誌性遊戲節目嘅主持咧，我就拒絕上所有嘅遊戲節目嘅，所以其後有啲人邀請我咧，我都婉拒咗，因為我覺得咧做翻呢個崗位咧會係大家清晰啲，咁所以拒絕。但係即係如果你話冇做過參賽者啦，有冇啲你話喂見人哋嗰啲有時啲遊戲節目啲禮品咧，即係除咗100萬 cash 嗰啲咧，有時嗰啲唔知幾噸電油啊，100萬張地鐵飛咁樣嗰啲，你會唔會都想要咧？或者咩最吸引到你咧？其實我僆仔嗰陣時喺 TVB 咧都玩過獎門人嘅，不過嗰陣時就冇攞過1噸電油，好恨㗎，因為我中意揸車嘛。哇！攞到1噸電油，我嗰陣時成日計咧，1噸電油有幾重，可以揸到幾多公里，等於幾多公升咧？嗰陣時我記得計過個數出嚟㗎，都可以行好遠㗎，我恨啊！但係今次好似話啲分都好勁下㗎嘛。今次啲分咧會好勁，因為咧個分數係100萬分，可以換地鐵嘅車飛啦，可以換港鐵商場嘅優惠券啦等等。其實我都想要。係嗱，但係頭先你講到話咧，而家就2蚊2折2蚊咁樣啦，旅遊卡啦，自己咁仲揸唔揸車咧？而家好似係少咗。嗱，其實我自己咧就大部分就係2蚊2折啦，但係揸車咧都多嘅。我每個月嘅油費都貴嘅，因為呢個係我最大嘅興趣。咁我有時咧去做嘢，我未必揸車。今日呢度附近有停車場我就揸啦，同埋今日好鬼熱啊嘛。
咁啊着住西裝就要揸車啦。咁但係平時咧，我去玩啊，去食嘢啊，通常去旺區都唔揸車，因為第一泊車好貴，第二咧泊咗仲要行好遠，咁不如搭港鐵、搭巴士好過啦。最後問到啦，即係今日同可能啲 YouTuber 嘉瑩啊、曾浩飛佢哋嗰啲一齊玩啦，artist 有冇睇過佢喺 YouTube？即係驚唔驚接唔住招啊？而家啲靚仔講嘢啦，我驚佢哋接唔住我啲招咋，因為我啲招好辣噶嘛。唔係，其實而家好多嘅 KOL 咧都好勁嘅，不過我自己都唔弱嘅，所以咧就放慢過嚟啦。係有冇睇咧 YouTube？暫時未有啊，因為太多參賽者，一共有9位嘅參賽者。我過去嗰一個禮拜都係掛住背稿，掛住睇嗰啲問題，呢樣嘢比較緊要啲咯。咁佢快佢慢冇所謂嘅，因為佢都係喺我嘅掌控裏邊噶嘛。緊張啊！尤其我哋啱啱身處嗰個景咧，其實都幾似我睇嗰個即係細個睇個節目㗎。因為又係少少藍燈啦，跟住好暗啦，佢就行出嚟咧，又西裝骨骨，好有威嚴咁樣喎，係有少少震懾咗嘅。有冇嗰種咧，即係可以話係細個睇住佢，但係你夠唔夠膽講呢一句咧？我梗係唔夠膽講啦，因為我翻查翻佢最為人熟知嘅嗰個節目出街嘅年份咧，就係正正係我出生嘅年份，所以我係睇住個節目我長大。係啦，我就冇資格睇住佢大，係啊。但係咧，即係今日見到，可唔可以話見到前輩咧，即係特別係要戰戰兢兢嘅，即係佢講嘢都係要 yes man 咁樣嘅。會啊會啊，同埋因為咧有時咧泰哥又會好多時咧突然間扮好嚴肅，跟住講笑咧。我見咧唔止我啊，我身邊嗰啲隊友咧，即係 cam 後面啲隊友咧，嗰下都嚇一嚇嚇做咩？做咩咁嬲嘅？哦，講笑啫，講笑啫，即係我哋都會打醒12分精神咁樣咯。我見你真係鐵粉嚟喎，即係你話頭先講係喂嗰架輕鐵嘅直覺咧，你嘅直覺啊，即係嗰啲咧，喂珍惜喎。原來你有聽到㗎？係有啊。都叫做係嘅，因為我自己由細到大。支持請馬上到車頭補 IG view shop。係啦，你真鐵粉嚟㗎喎。都算係嘅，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住元朗啦。咁我平時出街其實都要搭輕鐵，跟住轉當時候西鐵啦，而家嘅屯馬線啦，所以都其實望住好多身邊嘅嘢，慢慢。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2期啊，輕鐵係仲係紅藍銀啊，即係9廣嘅配色，跟住而家已經係啦，最近出翻復古拉花，跟住我都未見過橙白色喎，唔好啦，再講落去唔知講咩㗎啦。咁所以我都有留意下咁樣啦。但係今次嘅遊戲就即係關於NTR 個聲音啦。自己係咪都對啲聲線幾敏感啊嗰啲嚟嘅咧？我以為係，但係去到今朝我就發現唔係喎，我成日戴住耳機嘅喎，即係嘟嘟嘟嘟嘟嗰啲我都仲數到，或者係車站嗰啲輔助設施嘅嗰啲牌嘅聲音我都聽得出，但係哇！嗰啲問我邊個型號啊、邊條線啊，突然之間咩氣動啊、咩集電弓啊嗰啲，我就聽過咯，但係第二日就還翻晒俾人啦。但係即係今次嘅遊戲咧就叫輸咗啦。係冇得玩呢一個車廂嘅 PA system 啦。即係如果有嘅話，你會想講咩咧？我會想講咩啊？我會想講翻平時我聽開嘅咯，因為其實都好中意扮。我諗唔止我，所有鐵路迷一定都有偷偷地喺屋企扮過嗱，佢哋全部喺度笑啦，一定會啊，係爭在你講唔講出聲嘅咋。平時搭車，俾你試一次而家呢度。我驚講錯啊，唔好啦。好，我陣間係啊，我啱啱嗰啲答案咧揸2隻字我都分唔到啊，有啲，所以用後有正確嘅 instructions 嘅時候再跟住讀啦，費事破滅咗佢哋嘅印象。但係如果可以喺車廂度做一件事啦，你會想做咩？即係拍 MV 啊，busking 一次啊，定係咩咧？如果有機會嘅話，如果有機會，我會想拍 MV 咯，真係，因為我成日都覺得鐵路咧，尤其喺我自己細啲嘅時候咧，係一個好珍貴嘅回憶啊！即係有啲女仔咧，係每日咧都係嗰班車返學嘅一齊。但係從來都唔敢問佢 IG 啊，唔知佢叫咩名。每日翻學就望住咯，即係你大概知係第2卡，即係搭輕鐵啦，761P 第2卡行到尾咧就會見到佢㗎啦，咁樣係啦。即係呢個錯愛。係啦，好想即係呢種好 puppy love 嘅感覺咧，就好想用 MV 去記錄低。
係，但係而家即係入咗行啦，嗯，會唔會有啲人係好想喺車廂度撞到你，跟住見到咧，你見到佢蠢蠢欲動，想過嚟影出合照嗰啲咁啊？有試過嘅，但係我覺得我哋港鐵最好嘅咩就係覆蓋率高，即係就算你好尷尬唔想傾偈，你可以扮落車，咁跟住咧就可以你有試過？我成日都係㗎，我有時真係哎呀我唔想傾偈啊，但係佢又係咁撩我講嘢，唔好意思啊，我落車做嘢先啊咁樣咯，咁跟住就等下班車，嗱呢班次又夠密啦，嗱咁咧，最後問到啦，今日咧你贏到大拿拿100分嘅，係。有諗住點樣用啊？我今日我已經見到點樣用啦，啱啱喺 Threads 嘅時候有呢個文創展啊，用100分嘅 MTR points 咧就可以換到呢個入場票啦。咁所以咧我就已經諗定點樣去用㗎啦。